大聲少少。唔係大聲㗎。一，前機，三，嚟，咁樣跳嘅，唔係咁樣跳嘅。新郎哥嚟跳。啱啱跳，好厲害。係啱的。睇仲有咩食？快啲。新娘哥度。我企中間嚟㗎，你唔放啊？我啲宣言啦。我係啲宣言。OK，影到啊！開個禮博。諗翻起。聽到病，我決定愛定你，下刻嗰時我追你，追到我索晒你，追到你我運氣，你怕唔怕避？我照講嚟冧你，應承你結婚後朝早我先起，煮早餐等住你，返工前錫晒你。後面。哇！以前讀書都冇咁多㗎喎。快！要加班我唔理，一收工返屋企唔可以剩低你一個人悶地，一定要陪住你。你話凍我攬實你，你話熱開冷氣，有咩事我撐你。臨瞓前唔錫你，你罰我唔冚被，一出糧我俾晒你，中意咩買俾你，唔夠錢我俾你，有假期陪你。仲有咁多冇憂啊！算氣咯，你睇戲我賣飛，你遲到唔怪你，但我遲罰我企，做錯嘢激嬲你，由得你發脾氣，你話咩就晒你，我去玩預埋你，娶到你我福氣，你心機照顧你，我對你唔做戲，講真話唔呃你，唔單止淨愛你，仲愛埋你屋企，總之一句我愛你。仲有㗎？冇簽啊！冇簽啊！我拎唔到身啊！清嘅呢度，我錄得呢個門口上怕簽到啦。OK。俾新娘簽睇下收唔收貨啊？咁都唔收貨。好啦，咁